大家好啊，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啊。今期咧，我哋過嚟嘅係龍柏花園啦，成哥嘅產品啦。呢一套咧，佢係正咧係170平啊，但係佢送到嘅面積咧係去到240平嘅，非常實用嘅。大家好啊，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啊。今期咧，我哋過嚟嘅係龍柏花園啦，成哥嘅產品啦。咁呢個花園咧，其實係港資嘅發展商啦，即係香港客戶嘅認可度係比較高嘅。兼且呢邊嘅氛圍咧，其實好多客戶過嚟呢邊睇咧都係比較中意嘅。呢邊嘅位置啊、交通啊，同埋周邊嘅配套啊，其實都係非常成熟啦。樓下有大巴又翻到我哋嘅蓮塘口岸嗰邊啦，交通係非常方便嘅。即係呢個樓盤咧喺澳頭呢邊咧，其實真係主要針對香港客戶方便，即係好多配套咧，其實都係為香港人準備嘅。龍柏花園北門開咗，即係後面嗰個門咧開咗之後咧，我哋行到我哋嘅商業街嗰邊咧，應該係5分鐘左右，應該就可以行到噶啦，非常方便嘅。所以話呢邊嘅配套咧非常成熟啦，即係好多客戶咧其實過嚟呢邊咧生活成本係非常低，舒適度係非常好噶。咁今期咧我哋拍嘅就係後面呢啲碟稅嚟嘅雙碟嘅產品咧，其實賣即係相對係賣得比較好嘅。兼且呢度咧佢樓上咧係有我哋頂樓啊。即係好似複式嗰種啦，頂樓複式嘅感覺嘅，樓頂嗰度咧係完全可以用嘅，即係送得比較多。例如話成哥嘅呢一套咧，佢係正咧係170平啊，但係佢送到嘅面積咧係去到240平嘅，非常實用嘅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嘅產品設計啦。咁我哋而家喺樣板房嘅門口啦，呢一個咧其實係3層送1層嘅面積嘅。入嚟咧呢度廚房，嗱廚房位咧其實已經係整得比較好噶啦。即係呢個係一個樣板嚟，可以做參考。等陣我哋有交流入邊再俾大家睇嘅。呢度採光通風嗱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即係正常嘅廚房咧，就係應該有呢個標準嘅。前面嘅景觀咧，因為全部都係啲低層啦，所以話冇咩遮擋嘅。咁過嚟咧，呢度其實係可以整翻啲櫃啊之類嘅，即係睇個人啊。即係如果話係入門咧，呢度整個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隔離呢度咧，佢就係1樓嘅衛生間啦。其實呢個都唔細㗎，公共衛生間嚟嘅。咁再過嚟就係1樓嘅主要嘅廳嘅作用啦。廳呢度嘅開間咧係4.95米啊，即係近5米嘅廳。嗱，成個廳咧佢係我哋嘅客廳同埋呢個餐廳佢連埋一齊嘅。咁呢個餐廳咧佢係而家擺個6人位啦、8人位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客廳咧嗱，將近5米嘅廳，其實你話8個人、10個人過嚟咧，唔會話顯得好細啦。5人位嘅沙發完全冇問題嘅。喂，而家嘅佈局嚟講啊，即係如果話係背景牆咧，稍微做啲岩板咧，其實已經係非常實用㗎啦，就係可以參考下呢種。佢前面咧係有一個露台嘅，露台睇出去咧，因為佢前面全部都係啲碟稅啦，所以話佢採光通風都係冇問題嘅。樓上咧就係佢嘅睡眠區啦。2樓同埋3樓咧，主要都係房間，我哋上去睇睇。因為碟稅嘅產品咧，其實喺呢邊咧已經係比較豪嘅單位啦，所以話佢嘅睡眠區咧、房間咧一般都係做得比較好嘅，空間大啦、套間多啦，呢啲都係佢嘅特點嚟嘅。咁入嚟咧，第一個房間，嗱呢個其實佢1.5米嘅床，隔離咧整咗個衣櫃嘅，呢度整咗個飄台，採光通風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後面咧呢度係有個衛生間套間嚟嘅，呢個套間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啊，空間有咁大嘅。一般嘅碟稅咧，其實套間都係做得比較多嘅，因為套間多，舒適度係比較好㗎。隔離呢個咧，呢一套咧其實係可以做主人房㗎，因為呢一套咧入嚟咧嗱呢邊全部都整好㗎啦，所以參考呢個嚟整衣櫃啊，呢啲全部都整好嘅。有房間咧呢度咧，你唔好話1.5米嘅床啦，1.8米嘅床都係冇問題㗎，空間係非常大呢個。兼且呢度咧佢係有個好大嘅露台喺度嘅，即係如果話係整出去啊，個空間會更加大，舒適度會更加好嘅。咁而家係保留個露台嘅單位俾大家睇㗎。咁採光通風嚟講就肯定係比較好㗎啦，因為全部都係碟稅，冇咩高層擋住嘅。呢度咧呢個房間咧，佢嘅套間喺呢個位置㗎，即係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嚟改嘅。因為佢嘅空間嚟講係有咁大㗎，即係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啦。即係如果話自己改咧，其實呢度咧都可以放浴缸嘅。不過咧，呢一套樣板房咧，佢嘅主人房咧係放喺樓上嘅，我哋可以參考下嘅。嚟，我哋去到3樓，
嗰個3樓咧就整咗一個主人房、一個書房，呢個櫃做咗嘅。嗱，呢個就按書房嘅標準嚟整嘅，全部啲櫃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呢個空間係非常大㗎。如果話係整房間咧，呢度1.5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咧就整咗衣帽間啦。其實咧，如果話係呢度整個套間都係有嘅，空間有咁大㗎。由主人房咧，佢設計咧係擺喺呢個位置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咧，佢就浴缸都擺埋啦，係按主人房嘅標準嚟整㗎。呢邊嘅床咧就整得比較大啦，因為衣櫃咧佢係頭先全部擺喺隔離個房間啦，所以呢邊咧只係擺床同埋浴缸啦、衛生間啦擺喺呢邊，所以話呢邊就整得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嗱，呢邊採光通風都係比較好啊，因為前面都係啲疊水啦，唔會話有啲太高嘅擋住。樓上仲有一層送嘅面積，我哋一齊睇睇啦。上碟佢送嘅面積咧，主要都喺露台呢邊啊。呢個露台咧係私家使用嘅，嗱，非常大嘅170平咧，佢有240平嘅使用面積咧。呢個露台佔咗好大部分。對面仲有個嗱，呢兩個露台咧，如果話按自己嘅意思嚟整咧，其實係整得非常舒服嘅，就係睇你點設計嘅問題啦。我哋先帶大家去睇下佢嘅交流標準，我哋再總結翻俾大家啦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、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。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，同你洽談樓盤細節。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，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，向太子方向行過去，約1分鐘嘅時間呢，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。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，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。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。咁我哋而家過嚟嘅係佢嘅交流標準啦。交流標準咧，呢邊其實都係做咗個版俾大家，可以根據大家嘅要求嚟改㗎。咁入嚟咧，呢一套咧，佢嘅廚房咧，其實係整得舒適度比較好嘅，因為佢採光、通風啊各方面空間都係整得比較好嘅。即係如果話家用嚟講咧，咁整已經好唔錯啦。當然啦，如果話有自己要求，可以按照呢個參考嚟改嘅。嗱，雙開面嘅冰箱個位仲剩咁多添，所以話呢個其實非常實用㗎，呢個空間。我哋睇埋1樓其他㗎啦。咁入嚟咧，嗱，整個細嘅鞋櫃喺度得㗎啦。1樓其實係有個簡單嘅衛生間嘅，比較細。因為樓上咧有更加大嘅，呢個咧就係工位嚟嘅。嗱，呢個廳就係我非常中意嘅一部分啦。呢個廳咧有4.95米，將近5米嘅廳嚟嘅。所以話呢個空間咧，你唔好話6、7個人啦，10個8個人過嚟呢邊啊，其實都唔會話顯得個廳細嘅。咁餐台嗱，呢度擺咗個6人位嘅、8人位嘅，其實都冇問題嘅，因為空間有咁大。咁呢個空間咧嗱，可以睇到嘅，你擺一個5人位、6人位嘅沙發喺度咧，嗱，呢邊整岩板。咁呢個廳咧，其實即係10個朋友過嚟咧，都唔會話顯得好細。所以話疊稅咧，或者話別墅嘅產品咧，其實廳大咧會顯得大氣好多，舒適度會好好多嘅。兼且呢邊嘅陽台咧，佢嘅採光係比較好㗎。嗱，而家睇嘅全部都係實景嚟嘅，因為而家嘅疊稅咧，全部都係一排開嘅，即係前面咧冇太多嘅高層擋住，所以話佢嘅採光通風都係比較好嘅。我哋睇下佢樓上嘅佈局啦。因為房間咧主要都係2樓同埋3樓係房間，1樓咧係廳。咁而家呢套裝修嘅標準咧係比較好㗎。呢個房間咧2樓呢個房間係整咗一個書房。其實你整房間咧擺1.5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每一套房間裏面咧佢都係有個套間㗎，兼且每個套間咧都係整咗乾濕分離嘅。呢種其實舒適度係比較好嘅，因為每個房間咧都係獨立嘅。嗱，中間其實呢個位咧，你可以整啲儲物櫃都冇問題嘅，因為空間有咁大。呢一個咧其實可以做主人房嘅，佢嘅衛生間咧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啊。嗱，整得比較大嘅。如果話想整得再大啲咧，可以同個設計師話啦，或者你裝嗰陣咧，可以將隔離呢幅牆打開。整浴缸都冇問題嘅，即係睇你點設計嘅問題啦。因為我哋只係提供咗37萬嘅裝修基金俾你，但係你點整咧係按個人意思嚟講整嘅，呢個係比較好嘅。嗱，呢度整咗櫃，咁80、90厘米嘅櫃啦，呢個櫃係好大噶，呢個儲物櫃係比較大嘅，所以呢個其實都係非常實用嘅。咁其他嘅空間咧就係主要床啦。呢度你擺1.8米嘅床啊，呢個空間都係足夠嘅。嗱，前面咗咁闊，你擺個電視都係冇問題嘅。所以話疊稅咧，其實係房間一定要舒服嘅。呢個空間陽台呢邊嗱都未利用上啊，有啲葉樹咧會風出嚟，但係呢個咧係保留咗嘅。前面採光通風其實唔會影響，因為大家都係疊稅，都係嗰啲低層擋唔住嘅。我哋睇下3樓
嘅空間。嗱，3樓咧呢邊嘅產品咧，其實同2樓嘅格局咧係差唔多嘅。我哋過嚟呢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佢都係做咗1.5米嘅床啦，擺咗床頭櫃。嗱，呢度太陽已經係曬入嚟㗎，採光係非常好嘅。隔離咧呢度整咗個櫃，呢個房間咧空間有咁大嘅。隔離呢度嗱，唔留意咧係睇唔到㗎。呢度係有個衛生間嘅，佢每個房間咧都係套間嚟嘅。舒適度係比較好嘅，嗱都係整咗乾濕分離，空間係比較大㗎，所以呢種設計咧可以參考下，即係舒適度我覺得係比較好㗎啦。嚟個房間，嗱呢個其實都係可以做主人房嘅，空間非常大，整咗個套間喺度啦。嗱4個房間4個套間，呢種真係舒適度好好㗎啦，因為大家都係分開嚟嘅，整咗櫃啦，嗱床都係非常大。咁呢個房間同埋2樓嘅房間嘅區別喺邊度咧？呢個位置，2樓咧佢係有陽台嘅，咁3樓咧就整咗個飄台位啦，即係格局唔同啦，即係睇個中意瞓邊個就用邊個啦。咁前面咧，因為佢前面都係啲疊墅，所以話採光通風唔會話受好大嘅影響嘅。咁我哋再去到樓上嘅空間睇下啦。嗱呢度咧係可以做啲儲物嘅空間啊，或者話擺埋啲衣櫃啊、櫃都可以嘅。咁呢個空間咧，其實係屬於送嘅面積啦。即係樓上呢一層咧，你可以稍微改造下，或者話直接喺上面整埋啲台啊、凳啊之類嘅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因為呢啲屬於私人空間嚟㗎。即係上疊咧就係送嘅就係呢種樓頂呢種實用嘅面積，下疊咧就係送埋啲丸仔啊嗰啲。嗱呢種咧其實舒適度係非常好㗎。即係如果話係平時夏天啊、晚上啊過嚟呢個位置用起身就非常實用啦。咁呢一套咧係170平啊，佢送嘅面積睇到嘅，可以實用去到240平。咁就呢啲就係疊墅嘅優勢啦，送得多。咁呢一套咧而家嘅總銀碼咧係去到228萬到238萬嘅，同樣咧佢都係送埋一台比亞迪嘅車啦，價值8萬蚊。如果唔要呢台車咧，係可以減10萬蚊嘅。咁即係而家嘅總銀碼係去到218萬到我哋228萬嘅。咁首期嚟講嘅話就44萬咁啦。即係如果話俾多啲都冇問題㗎。咁月供咧就大概係7300咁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對於呢一種4層嘅疊墅嚟講咧，其實呢個價錢唔算高嘅。最主要嘅就係佢包埋裝修啊，即係2萬蚊出頭已經係包埋裝修整好㗎啦，即係可以做到差唔多拎包入住嘅狀態。所以話呢個價錢其實相對係性價比比較高㗎啦，即係可以對比下周邊其他嘅產品嘅，呢個係冇問題嘅。咁呢一期嘅我哋嘅疊墅嘅產品咧，已經係拍俾大家睇睇啦。即係如果話係覺得有興趣咧，都可以聯繫翻我哋上面嘅電話啦，或者去到我哋香港辦公室傾傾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如果覺得熊仔拍得係比較 OK 嘅，都可以點翻個 like 嘅。咁我哋下期見啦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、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啊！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，同樣方便。了解清楚樓盤資料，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。無論係中山、珠海、惠州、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，專業團隊全程協助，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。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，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。